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？咁就採收嗰隻小黃薑，係啦，咁啊小黃薑都 OK 咯喎，咁樣嗱種喺盆嗰度嘅，咁有睇上一條片嘅，大家知道啦，種喺盆嗰度嘅，咁啊嗱佢點為之收得咧？咁有個信號俾我哋嘅，咁就佢啲葉咧開始變黃，即係變黃，跟住變啡啦，跟住枯萎啦，咁收得噶咯喎，咁樣。好嗱，咁我俾大家望一望，究竟佢嘅狀態係點樣先？OK，好，跟我嚟。好啦，嗱各位嗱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呢個小黃薑啦，嗱嗰啲葉咧就即係初期時係變黃啦，即係咁樣黃法啦，跟住變啡啦、淺啡啦，咁做塊葉咧就會枯萎㗎啦。咁即係話俾你聽咧，即係可以收得啦咁樣。係啦，嗱咁呢個咧嗱，俾大家望望先。呢個咧我就專登係等過耐啲嘅，睇下佢個狀況咧，俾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嗱，依家成棵咧就變咗啡啦，淺啡色啦，擺成棵，本來係咁樣嘅，依家就變咗咁樣啦，咁收得㗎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嗱咁近鏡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咁呢個盤都收穫都唔錯啦。呢個細細地嘅盤係啦，咁大家睇到個比例啦，個盤都即係唔係好大嘅。今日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。推介下，中意種嘢人睇下啦，中意食小黃薑人睇下啦，咁樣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